廣播小品左輪由你知，好評風雲，編劇子清，劇中人物獲產全由施恩演繹 ，Winnie 由子清演繹，蘿蔔妹由婷婷演繹 ，Jackie 仔二叔公由鐘仔演繹。得，主任，翻緊噶啦，好快到。全哥，我咖啡得未啊？嚟，嗱，阿 Winnie 你咖啡啊？唔該晒，全哥。嗱，主任啊，我覺得咧方案第2個好啲，不過咧要修改。你等陣下，我翻嚟之後咧可以係改佢噶。喂，我即喂，Winnie，主任係咁先。全哥咩事啊？杯咖啡我俾咗錢噶啦。你唔記得咗響線上平台俾個好評我啊？我依家趕時間吓，我一陣間翻到單位咧，即刻搞佢。吓，咁你記得咯？拜拜，全哥。Winnie 咁忙嘅，一陣間咧肯定唔記得啦。咪啦，陣間咧再提醒一下佢。唉，幾時先至夠好評率啊？喂，阿 Jackie 仔，全哥，今朝想飲啲咩啊？唔使啦。唔使？幾時戒咗咖啡噶？嗱，我啡冇戒嘅，其實咁啊，只不過準備過隔籬街阿黃記嗰處買啫吓。阿 Jackie 仔，你係幾時轉態去幫襯阿黃記，唔幫襯我噶？冇計啦，全哥，人哋買咖啡只要俾個5星好評就送麵包，咁唔怪得啦。呢排我生意差咗，個外賣平台咧話要我好評率達到80%先至俾流量我依家先至得嗰75%，平台又唔推流，咁啊惡性循環。簡單啦，全哥，俾條叫你嚟，照板煮碗，佢送麵包，你咪送三文治咯，包保你啲客即刻多過佢嚟，係咁啫。咁樣。39啊27，69啊54。成哥，你要個解單啊？二叔公嚟咗啦，蘿蔔妹。唔該晒啊，蘿蔔妹。全哥，睇知改緊乜啊？唉，咪響度計緊，如果我要搞個5星好評送三文治啊，要使幾多錢咯？你咁樣啊，相當於俾錢買好評，有用咩吓？咁我哋響平台上邊嘅排名咧，應該會前啲嘅，只不過咧就成本高啲咯。唉，現在又為有個好評，好多店啊都好搏命啊！早餐店寫好評呢就上鬥獎，佢煎後母要寫好評先就肯俾我走。最離譜係上次我去按摩啊，個技師向我按完之後，叫我寫唔好佢個評價啊，然後攞起我部手機佢自己寫啊，先係上3分鐘啊！我尋日去飲茶先至搞笑啊！個部長話寫好評係送蝦餃，咁我咪照實寫咯，寫咗味道一般。佢塊面黑過包青天啊！話要寫美味至極先中喎，真係啊！求二叔公你又冇寫啊？我二叔公係嗰啲為咗5斗米而折腰嘅人嚟嘅咩吓？佢啲嘢係一般就一般啊嘛！我唔會揞住個良心去講說話。個部長見我冇按佢要求寫，原先話我免我茶位費，最後都冇同我免啊！可能佢個部長都有攞好評嘅任務啊！吓？呢啲都有任務？我由個向學開酒點之走前去，如果一日冇搜集到60%入至客人嘅好評呢，就無績後獎咁噶啦。搞到佢一見到啲客人呢，就追住去問可唔可以寫個好評啊？啲客一見到佢都驚啊！咦，阿 Winnie， 阿 Winnie 啊！全哥、二叔公、蘿蔔妹。Winnie， 阿 Winnie 啊，你今日打咗好評未啊？全哥啊，我呢幾日都冇嚟買咖啡喎。係，都唔記得咗添。喂，Winnie， 係咪我哋啲咖啡唔啱你口味啊？唔係，我淨係想換下口味，食啲其他嘅早餐啫嘛。前哥，你啊日日嗰嘴字眼都攞好評，係牛係鬼都怕你啦。阿 Winnie 啊，係唔係呢個原因啊？都有啲嘅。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 ，Winnie。
最衰就係嗰個平台咯，要睇住呢啲數據嚟俾流量，唉。阿全啊，你周時咁樣追住人哋攞好評，或者可以喺你嗰個咩平台嗰度排名靠前，但係你咁樣做趕客㗎喎。我知有研究話呢，超過一半人其實係想如實評價，只有16%嘅人會無論服務如何直接俾好評。但平台呢就唔理啦，好評率越高，排位就越前，曝光就越多。講真呢，全哥啊，對於夾硬咧要人哋寫好評呢樣嘢咧，我真係有啲反感噶。因為我試過咧喺網上買酸奶，買到過期貨，咁啊梗係俾個差評佢啦。點知個店家打咗好多次電話嚟叫我改評價，一開始啊態度都仲算好啊。後嚟見到我態度堅決，佢索性就不斷咁樣打電話騷擾我，最後啊仲威脅我添啊！哎呀，依家諗翻起啊都心驚驚啊！嗱，呢啲咪就係嗰啲好評怪圈咯。唔好意思啊，阿 Winnie，為咗賠罪咧，嗱，我整杯我最拿手嘅cappuccino咧就俾你飲，而且咧好飲啊，都唔使去寫好評噶啦。好啊。錢哥啊，唔該生爺拿鐵行街啊，唔該啊。蘿蔔妹二叔公都響事啊。Jackie 仔， Jackie 仔，好耐冇見你咯。你唔係話去咗幫襯隔籬嘅黃記嘅咩？唉，唔好提啦，黃記嗰啲咖啡澀嘅，啲好評全部靠麵包換翻嚟嘅，都係錢哥你嗰啲咖啡好飲啲。所以咪話咯，斬除殺料先至有口碑，賣翻你個好評有乜用咋？係啊，我自從唔再去追人哋攞好評之後呢，我上次呢聽到個客話，終於有間店唔會追住我攞好評，可以安靜落嚟食下嘢啦。喂，老實講啊，我知道一啲店鋪嘅好評係買翻嚟之後呢，我依家反而呢先會睇下嗰間鋪頭啲差評，皆因差評可能先係更真實嘅。評價本嚟就應該係真實嘅，當佢係生意講句，可冇意思啦。冇錯啦，我哋作為消費者，應該就要如實評價；作為商家，要接受真實嘅反饋。一個敢於接受批評嘅商家，比起100個5星好評更值得信賴啊嘛。我啊覺得咧，平台應該調整一下規則，新店要有平等流量嘅扶持，而且唔應該咧只係睇住個好評數，綜合評價一間餐廳咧會更加合理咯。廣播小品左輪由你知，好評風雲經已播放完畢，多謝你嘅收聽。